今日係圓咕碌嘅第31週啦，好開心喎！好似仲有幾週就要嚟呢個世界，呢個世界受苦啦。我嚟享福咧，我哋享福，我覺得圓咕碌好錫我哋。回顧翻呢3個孕期啦，第一個孕期即係第1至3個月啦。你記唔記得我係點樣嘅狀態咧？記得啦，我哋去咗潮州拍旅遊節目啊嘛，即係我哋比較傳統嘅就係驚又唔想公佈啦，係咁，但係又有工作要做，咁我哋就比較隱晦啲，收收埋埋。啲時間幾緊張，潮州汕頭汕尾，汕頭汕尾咁樣，其實每日都要，就算由香港坐車都要坐成3-4個鐘，真係好乖啊！一咳機咧就真係匿埋喺架車度瞌眼瞓，瞓下覺咯。我記得嗰個狀態我係好眼瞓嘅，我諗我一日一起身2個鐘之後我又瞌眼瞓。你話我有冇嘔？我又冇，但我真係有成日會反胃，跟住食完一啲嘢嘅時候，成日都好似即係人生好耐冇試過係去諗自己想食啲乜嘢，要好似排除法咁樣。我而家想食薯條呢？唔想。我係咪想食番茄呢？咁樣番茄好似係我嘅首選咯，即係暫時係咁要求你陪我食意粉啊、番茄啊。第2個孕期即係4、5、6個月啦。我哋去咗北京嗰度做嘢喎，咕碌將要嚟臨呢個世界嘅時候，我哋好幸運一齊做咗幾個工俾咗作，啲見面禮俾我哋咯。要坐飛機喎，要去坐幾個鐘頭車喎，又係要喺一啲比較炎熱嘅天氣啊嘅地方去拍攝喎。發之前我都同 BB 講我話你乖啊，你唔好咁長得咁快住，等媽媽做埋呢個 job 先，翻到嚟香港咧，你就盡情吸收，盡情發育啦。同埋我哋喺嗰個 trip 度開始 feel 到佢第一次踢。哦，係啊。我頭先第一次感受到佢踢我，即係一粒栗子咁上下，feel 到佢有喐動，即係覺得好奇妙咯，即係呢個感覺。不過我第1、2孕期我都有 keep 住食葉酸同埋綜合維他命，係啦。之後第2孕期我有食埋啲媽媽奶粉嘅，因為希望佢真係會長，係覺得俾佢吸收到一啲營養。胃口又恢復翻啦，冇咁多消化不良，即係唔會夜晚成日啜氣啊。第3孕期咧我就比較曳曳嘅，成日放屁咯。呢度好多嘅媽媽喺第3孕期咧，你知唔知？第3孕期咧，我就曳曳中意食多咗甜嘢，不過我冇妊娠糖尿病，但我都仍然係戒晒啲。呢個係我自己戒過咖啡，跟住我又戒咗啲生嘅嘢食啦，沙律啦、魚生啦、酒啦，用酒煮嘅嘢食我都戒咗。變咗呢段時間，我可以多個司機添。有一次我哋全家出去食飯，即係個個都飲咗酒，最後仲要一個大肚婆車住成車都係飲咗酒，唔可以揸車，好笑，我覺得我自己好大貢獻。跟住咧，跟住第3孕期咪而家咯，琴晚開始有第一次小腿抽筋，好彩有袁生喺度咋。突然間朝頭早大叫我唔係大叫咯，我即刻大起身，做咩事？我抽筋啊！我抽筋啊！等我嚟啦！即刻遞起佢隻腳，然之後咁樣拉住佢呢個，跟住佢好痛好痛，放鬆。我以前啲有踢波抽筋都係咁嘅啫，拉住呢個咁樣係嘛？所以你識得處理。有啲人話係唔夠鈣，但係其實我 check 翻咧係可能唔夠鎂嘅，應該係食蕉係可以減低小腿抽筋。有啲骨痛啦，有時候要恥骨痛啊、腰骨痛啊。呢個好緊要喎，經懷孕嘅朋友提過就話，阿煲兒佢而家開始用呢個托腹帶未啊？係啊，我未喎，仲唔用？快啲用咯喎！一陣過重咧，即係聚住啊，咁突然間真係呢1個星期裏邊，突然間話好需要